Bandai 嘅 SMP 咧，終於出埋《黃金勇者》入邊嘅里昂凱撒啦，配合埋佢咧，咁就可以合體成超級黃金勇者。咁今次咧就大概用咗2-3個鐘嘅時間嚟到去組裝啦。貼紙方面咧都需要嘅，不過就未至於去到貼紙地獄嗰個嘅程度啦。主要咧就係見到凱撒嘅膊頭呢個位置，藍色同埋黑色嘅部分就係貼紙，同埋就係佢個裙甲咧下邊黑色呢個格仔啦，咁就係用咗貼紙嘅。里昂就會多少少貼紙啦，主要就係胸口黑色嘅少少嘅呢啲部分啦。咁呢一粒寶石入邊有個銀色嘅反光嘅貼紙啦，同埋就係腳部膝頭哥呢一個黑色嘅部分啊。反轉背脊啦，藍色黑色呢一啲部分咧，咁就都係貼紙嚟嘅。里昂咧就可以變做架戰機嘅，先將個心口呢個 cover 打開，將佢個頭撳入去啦，咁就冚翻埋。其實個頭咧收納嗰陣時咧就咁樣嘅，唔係完全縮晒入去嘅。咁跟住就腳部咧，先將呢一個黑色 cover 打開，收埋個腳掌咧，咁就會見到有個 booster 噶啦。不過呢個位咧，呢個 cover 係有少少難打開嘅。咁然之後腳部咧就係用咁嘅方式啦，嚟到去縮短個長度啦。咁同時間就可以收埋個大髀啊。跟住再將個膊頭裝甲咁樣向上揭起啦，翼咧就係咁樣反翻去出嚟，跟住就可以將個機頭咧咁樣向前冚翻落去。咁然之後腳部咧，你會見到呢個位有個接榫咧，就係俾你咁樣去 lock 住佢個背包啦。咁就已經變形完成啦。咁講真，呢一個戰機嘅形態咧，其實就普通嘅啫。咁你會睇到個身體啦，都仲係會好大個部分穿晒崩咁樣啦。咁然之後就會好似頂住咗下邊啊。可動方面咧，頭部可以水平轉啦。咁然之後手臂呢個轉動都 OK 嘅，跟住可以水平提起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個位置都有個水平轉啊，手臂屈曲90度多少少，拳頭咧其實都有水平轉嘅，不過真係太細粒啦。其實喐嚟咧都冇乜太大意思嘅，反而係揸住武器嗰陣時咧先至有需要喐嘅啫。咁腰部咧都做翻個水平轉啦。咁不過咧，個背包其實係有少少易甩嘅，因為你會見到後邊呢一度啦，轉腰嗰陣時其實就好容易會揞到後邊個背包咧，就會成個甩出嚟嘅。裙甲咧都有個獨立嘅揭起嘅動作啦，咁然之後咧可以踢腳都去到咁嘅幅度。咁屈曲咧隻腳就90度啦。不過腳掌就冇接地噶啦。不過其實咧，簡單擺下 pose 咧都還好嘅。咁佢就有把類似關刀嘅武器啦。咁呢一邊咧就會係連埋個手型一個件咁樣嘅。另外呢一邊咧就可以換一個攤開嘅手型啦。咁就可以做到咁樣嘅 pose 啦。咁呢一度咧，因為個變形嘅關係啦，所以其實隻腳咧可以有少少咁樣嘅屈曲啦。咁不過就腳掌冇任何嘅接地嘅設計啦，咁所以就其實可以咁樣嚟到去 display 咯。跟住就到隻凱撒出場啦。頭部嚟講咧，咁就見到最主要嘅分析啦，就係呢一個鬃毛嘅部分咧會用翻個橙色啦。咁其他身體嘅部分咧，佢就都係用翻呢一種嘅金色嘅。咁上面個寶石咧就係用咗透明件啦，眼睛咧都係獨立分件，就唔使貼紙啊。咁四肢咧當然就有一個好大嘅幅度嘅轉動可以喐到啦。咁同埋你會見到咧前臂咧就有好多嘅關節嘅，咁就純粹係因為合體同埋變形嘅需要啦。咁而呢一個腳掌嘅部分咧，其實佢都有做翻個接地喺度嘅。咁所以即係擘開少少對腳咧，佢都叫做係可以企得穩啦。
咁後邊咧都有個咁樣嘅關節嘅，同樣咧就係個腳掌都有翻個接地啦。然之後咧條尾咧就係獨立一個件嚟嘅，咁佢其實可以拆咗出嚟嘅，同埋可以換另外一個咧就係冇咁動態嘅一條尾啦。咁陣間先至再換俾大家睇啦。個頭咧就有個嘴啊，當然可以喐啦，因為變形嘅需要啊嘛。咁但係整體個頭咧其實就冇乜太大嘅可動可以玩啦。頭先講咧就係條尾可以換啦，咁就可以咁樣拆出嚟啦。然之後就換翻呢一個咧，係之後可以變做武器嘅。咁就係一個垂直咁樣長條形冇動態嘅一條尾啦。即刻嚟個獸王合體啦，咁就又係咧將個 cover 打開收翻埋個頭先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個腳部嘅翼咧，今次就要咁樣向前反，同埋呢一個膝頭嘅裝甲咧就係咁樣反落嚟。咁然之後咧就將個裙甲向上揭起，手部都係要咁樣揭起啦。然之後就將對腳咧向前反啊，再咁樣屈曲，最後就將對手咁樣反翻落嚟咧，就已經變形完成噶啦。凱撒嚟講咧，就要先將個後腿拆走佢，同埋就係條尾都要先拎走啦。跟住胸口呢個武器咧，即係類似發炮嘅炮嘴咧，咁就要先攞出嚟啦。咁同埋咧就係要將佢分化開兩邊，攞翻個主體出嚟啊！咁就要將成對腳咧慢慢咁樣拉出嚟啦。呢個位其實係有少少難搞嘅，尤其是反向變翻做獅子形態嘅時候咧，你係更加需要少少技巧咧，將佢對腳咧收得好好嘅，因為佢入邊有幾重嘅關節啦，咁你要推得入去，推得好靚咧，咁先至叫做會變得靚仔啲嘅。咁然之後呢一個位置咧，就打去 cover 咧，就會見到個腳掌噶啦。小腿嘅內側咧就有一個接駁用嘅片咧，咁就要將佢收翻埋啦。同埋就係膝頭嘅裝甲咧，要向上提起啊。手部咧就要先將佢咁樣拉落嚟。咁啊，淨係呢一個關節咧，我哋要咁樣轉一轉佢啦。再打開呢個 cover 咧，就會見入邊嘅拳頭噶啦。咁跟住將個獅爪咧轉180度，咁樣收喺入邊。再接到去咁樣嘅位置，再冚翻埋個 cover 咧，咁其實就已經大致上變完隻手噶啦。身體入邊咧就有一個咁樣嘅 cover 咧，要先向上揭起，咁就可以將成隻里昂咧套入去啦。咁入邊就冇一啲好明顯嘅 lock 位嘅。主要就係靠上面呢塊 cover 咧，呢一度有兩個偏啦，咁就將佢冚落嚟嘅時候咧，就叫做 lock 住佢嘅啫。咁跟住再將個獅頭咧，咁樣向呢邊拉起。呢度咧要留意下咧，就係將個下顎咁樣反之後咧，再轉多少少，就會變成佢條頸噶啦，同埋會有個偏咧，陣間攞嚟篤翻入去呢一個 cover 嗰度啊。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塊面咧都反埋出嚟啦。一般正常獅子型嘅機械人咧變做人形咧都係會有咁樣嘅動作噶啦。咁將呢個位攞翻落去，仲有頭先拆出嚟嘅後腿啦，將佢嘅腳掌咧咁樣向後屈，再向內屈，咁樣推入去。咁就已經變形完成啦。喺呢個關節嘅部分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接駁用嘅片咧，可
可以反出嚟，咁然之後就將佢駁落去頭先胸口拆出嚟嘅呢個件啦，最後就將呢一個部分咁樣合落佢隻腳嘅側邊。咁里昂凱撒就合體完成啦。咁而家呢一個嘅身形比例咧係有啲怪嘅，咁啊，但係今次都有少量嘅造型先決件咧可以加落去，純粹就係佢個頭部啦。咁就將佢成個咧拆出嚟。咁後邊呢度咧其實就係一個咁樣即係變形用嘅一個關節啦，然後就可以裝呢個細好多嘅頭部啦，裝落去。係啦，造型先決件就係得個頭啦。咁但係其實我都諗緊係咪手臂呢一度都可以即係叫做整靚啲咧？因為喺動畫入邊呢一個位置其實就冇咁大嚿嘢嘅。咁同埋小腿外邊呢個咁樣嘅部分咧，都應該可以真係俾一嚿即係小型化啲嘅一個裝甲咁樣啦。咁樣冚落去咧就應該都會靚仔好多嘅。而家感覺上咧就係個膊頭係超大啦，同埋個腳咧好似係肥得滯嘅。頭部頭先都睇到啦，就係一個嘅水平鑽啦。咁但係佢呢一個造型先決嘅頭咧，佢做咗一個頸部嘅關節嘅，咁所以都可以向上提起到咁多啦。咁然之後膊頭咧就係都係 SMP 咧慣用嘅一個關節嘅設計啦，就係又係呢啲多重式嘅。哇！今次有啲難拉出嚟添。咁樣向前屈咧，就變咗一個即係 butterfly joint 咁樣嘅設計啦。咁然之後都可以向後屈少少啦。呢個位可以360度轉啦。咁然之後水平提起隻手咧係冇問題嘅。入邊咧頭先變形嘅時候咧都見到咧就係有個水平轉啦。咁而呢一度咧都有個水平轉嘅。咁手臂就可以咁樣屈啦。如果係再轉向嘅時候咧，就可以再屈多少少嘅。咁而個拳頭咧就係普通嘅一個水平轉嚟嘅啫。腰部咧都有叫做可以轉動嘅。咁但係哇，呢個位有啲難去就力啊。可能你要撳住個身體嘅入邊呢個部分嚟轉咧，就會好啲咯。咁前裙甲就當然都可以揭起啦，呢啲都真係基本嘢啦。腳部咧可以向前踢啦，咁向外咧幅度都大嘅。咁而個水平轉咧就喺入邊呢一個部分啦，咁所以轉動嗰個幅度就不太大嘅。屈曲晒隻腳咧都可以去到好大嘅幅度啊！咁因為呢一度咧佢有個咁樣嘅多重嘅關節嘅設計啦。咁然之後腳掌咧就少量嘅接地嘅啫，個可動係不太大嘅，即係呢一個喐動咧其實就冇乜太大意思嘅。咁同埋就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冇任何嘅可動啦，咁所以就變咗即係叫做個腳掌咧屈少少嚟到去叫做令到嗰個嘅外形咧睇落靚仔啲咁解嘅啫。腳部嚟講就唔算有一個好大嘅接地㗎啦，咁但係都可以咧做到呢一類咁嘅 pose，叫做企得穩啦。武器方面咧，佢有支揩沙根嘅，咁但係要揸住嘅話咧，就要將個槍柄咁樣收起佢啦，然之後就配合翻個專用嘅手型咧，咁樣拮住嚟到去裝備啦。頭先都有講過咧，條尾咧其實都係一個射擊嘅武器嚟嘅，咁咧都係呢個位置咧，咁就可以拮落個手型嗰度咧嚟到去裝備嘅。好啦，終於可以嚟到黃金勇者嘅黃金獸合體啊！里昂凱撒嘅頭部咧要分離咗前半部分啦，咁再將呢個部分咁樣拆出嚟啊！再將入邊嘅里昂咧先拎出嚟，下半身都要分開，再將成個腰部咧都左右分開。分開嘅時候就要留意啦，因為其實都有幾個嘅偏咧
嚟到去做左右嘅接駁嘅，所以真係要慢慢將佢逐個鬆開，先至可以咁樣左右分開啦。咁然之後腳嘅呢個部分咧，又係將佢打散啦，同埋就係後裙甲呢一個位咧，都有一個咁樣嘅裝飾咧，要拆出嚟先。獅頭嘅部分咧就要還原翻啦，變翻做咁樣嘅狀態啦，同埋呢一度咧就要按落去，咁就可以咧裝落去天灰黃金勇者嘅胸前啦。領昂嘅部分咧就要將呢個背包拆出嚟啦，咁然之後伸展翻對腳出嚟先，反翻呢一個嘅裝甲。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要為咗將佢個腳掌咧收納翻入去嘅啫。哇！呢個位真係有啲難開。咁收納咗之後咧，就可以攞模翻呢一度啦。前裙甲可以冚翻落嚟啦，手臂就咁樣屈曲，跟住將對腳咧咁樣打開，對腳咁樣轉90度，再將呢個位咁樣轉。後邊呢一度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接駁嘅偏咧，可以反出嚟啦。呢個咧就係攞嚟接駁去黃金勇者個胯下嘅，咁樣 lock 住啦。然之後前邊咧就裝翻呢一個嘅前裙甲啊，攞翻下半身出嚟，腳掌就先收納啦。咁然之後呢一度咧就要慢慢咁推翻佢入去啦。咁記住呢個側裙甲咧要攝喺個小腿嘅裏邊啦。咁推到盡咧，應該啱啱好呢個位就會係大概係貼住咁啦。然之後呢一個咧就係合體用嘅一個偏啦。咁呢一度咧打開個 cover 咧，就會見到入邊呢個嘅大嘅腳掌啊。撳翻埋之後咧，就反翻佢去一個咁樣嘅角度啦，再向下壓一壓佢。另外，凱撒嘅後腿嘅部分咧，就要將個關節咁樣反落去啦。然之後，今次呢一個咁樣嘅件咧，就要裝翻喺佢呢一度啊。咁就會變成一個腳部嘅炮咁樣嘅部分啦，裝埋落去黃金勇者隻腳底啊。咁就係靠嗰個嘅偏咧嚟到去固定噶啦，跟住後邊咧就係裝翻嗰個炮咁樣嘅武器落去啦。咁就係吉落去呢個位置嘅。如果係用黃金勇者合體用嘅頭部嘅話咧，咁頭先喺凱撒個後裙甲拆出嚟嗰兩塊裝飾嘅嘢咧，就係咁樣吉落去啦。咁就會係大合體嘅頭部嚟嘅。咁如果係造型先決嘅頭部咧，咁就要將呢個耳仔咁樣嘅裝飾咧拆走佢啦，就裝跟住今次呢一隻里昂凱撒嘅 set 入邊咧，就有一個咁樣嘅耳仔嘅裝甲咧，可以裝落去嘅。咁呢個就會係造型先決版嘅大合體嘅頭部啦。咁 SMP 嘅超級黃金勇者就合體完成啦，個高度咧就係20 cm 啊。咁講真咧，其實我覺得佢上半身個比例咧都還好嘅，可能因為佢本身個合體個上半身咧就唔算太複雜啦。咁但係下半身咧就真係有點而誇張啦，而且咧估佢唔到今次咧佢係完全冇任何嘅造型先決件咧，俾佢大合體嘅腳部嚟到去用嘅喎。咁喺前面睇咧，好多人都仲 OK 啦，但係一反到側面或者後邊咧，哇！未免實在太臃腫同埋太過複雜啦。反而咧個背包即係胸影嘅部分咧就有嘅喎。咁你先將對翼咧拆出嚟啦，咁同埋就係呢一個嘅炮咧
都要拆出嚟。咁就有一個咁樣嘅造型先決嘅背包嘅件啦，咁就將對翼咧裝翻落去啦。咁同埋頭先拆出嚟嘅炮咧，都係可以裝翻落去呢度上邊。拆埋金龍隻手出嚟咧，咁就可以裝翻呢個背包落去啦。咁都係用翻空影嘅嗰個接駁嘅榫位啦。黃金勇者呢個大合體咧，其中一個我覺得最棘嘅位就係要將凱撒嘅身體嘅部分咧，就變做一把弓箭啊！咁其實嗰個比例咧係真係都超級奇怪嘅，咁但係唔知點解當年就係咁樣嚟到去設計啦，將個拳頭收納翻，咁然之後呢一個嘅前臂啦，就繼續咁樣打翻開，咁個獅爪咧就屈翻去咁樣啦。調整咗個角度之後咧，就 OK 噶啦。如果要揸住把弓咧，咁就一定要用呢個合體用嘅手型啊。咁因為佢係細粒啲嘅，咁裝咗呢一個件落去之後咧，就可以將成把弓咧再裝埋落去啦。咁成隻都係膠咧，要拎到咁大把武器啊，真係有啲難搞啦。所以今次咧都有個少少嘅支架咧，俾你去撐一撐啦。起初咧，我都有諗緊啊，今次會唔會都俾翻個造型先決嘅一把武器俾佢咧？咁但係今次都係冇㗎喎，咁所以就有啲奇怪啦。即係頭先都有講啦，啊空影嗰個背包咁樣嘅位置咧，佢又識整一嚿嘢啦，去叫做將佢輕量化啦。啊，但係呢把武器咁巨型，又唔係話真係特別靚仔嘅時候咧，啊竟然又冇任何嘅配件可以換喎。咁同埋咧，就算係空影啦，嗰個嘅連環炮嗰個位咧，其實我覺得都可以真係換一個大嚿啲嘅件落去啦。因為講真，即係喺咁樣嘅距離睇咧，其實都好似好細粒咁樣，咁變咗好似空影嗰個參與度唔係太大咁樣。其實我又覺得嗰個位咧，如果真係可以大嚿啲咧，係可以再靚仔啲嘅。暫時啦 SMP 嘅黃金勇者咧就玩到呢一度啦，唔知佢之後咧仲有冇任何嘅後着啊？即係當然都會希望佢出下其他嘅配角啦，咁同埋就係會唔會仲有其他嘅一啲配件可以出俾呢一隻嘅超級黃金勇者去用咧？咁講嚟講去咧，今次其實最唔滿意嘅地方咧就係太少造型先決件啦，所以令到成隻大合體咧就有少少臃腫啦，同埋可動上邊咧，即係就算佢本身可動唔太差咧，但係因為咁臃腫嘅時候都幾難玩到啲乜嘢嘅 pose 出嚟啦。咁所以就變咗嗰個可玩度咧，喺大合體嘅時候咧就會低咗好多啦。咁我哋今次咧就玩住咁多先啦，下條片再見啦。